你仲有幾多分鐘？我想問。一斤仲仲有8分鐘。一斤得，一斤係答啫。8分鐘，7分鐘。OK。我哋一連串嘅笑聲，咁又磨咗2分鐘。咁另外嗰個笑話咧，嗱細佬哥咧又唔好聽啊呢個。我講過幾次㗎啦，但係咧，因為年30晚咧實在太過啱時間。係。所以咧，我成日講第3、4字呢個笑話，因為年30晚嘅笑話嚟嘅。有4個人去賭錢，你記唔記得啊？賭到天光。因為我哋今年嘅運氣點咧？我未聽過呢個。我哋一出去撞下，睇人哋同我哋講乜嘢嘢，睇今年嘅運氣點啦。佢一出去撞到條友，佢啊恭喜發財㗎嘛。嗰條友咧俾人哋追債追到窿，唔敢翻屋企嘅。4條友無端端衝埋嚟就恭喜發財咁，喂攬住個細路女先。唔係一仔話我講啲嘢俾細路女。嗱，再次注明啊，風也蕭蕭咧係有不文嘅成分嘅，咁咧即係繼續不宜嘅。OK。嗰個人一聽好興嘅啫話，屌你哋屎忽啦！哇！真係要諗住，真係要諗住。喂，4條友一聽，大鑊年初1係俾人哋屌屎忽，呢次真係點算嘅？去揾呢個算命先生，喂解下點解先？呢樣嘢究竟好定衰先？咁第一嗰個咧就係耕田嘅，咁嗰個算命嗰個咧同話：哎，你今年大鑊啦！佢點解佢大鑊啊？你知啦，呢樣嘢咧係有耕耘就冇收穫噶嘛，係咪？第二個咯，你咧我做生意嘅，嘿做生意咧就有少少麻煩，不過都冇事嘅。佢點解啊？嗱，開頭咧就係緊啲噶啦，捱過出頭咪鬆咯，係咪？快啲笑啊近，做乜唔笑？第3個咧，佢話你做咩㗎？我做官㗎，你大鑊，你今年犯官非，點解？你知做官戴咗紅纓帽啊，坐監，即係如果做囚犯咧，就用啲紋身刺青喺個額頭度。佢你啊，你做官咧呢鑊大鑊，就叫做紅頂進，金頂出，你係咪坐監咧呢次？咁第4個話，我咧就讀書人嚟嘅，我預備要考試今年。喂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唉，你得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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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點解得？你接入大場啊嘛！點？小朋友唔明嘅。Cousin，跟住畫翻呢個出嚟啦。可唔可以俾少少時間我啊？Cousin 又有題材啦，係咪？